啦，今日咧就請到 Bonnie 啦，去分享咧佢嘅胃痛啦。咁 Bonnie 咧以前咧就喺一個跨國公司咧做高層嘅，都係管理層。咁所以咧經常就要出差，好忙咯，OT 壓力個樣。咁知道你就食無定時，工作壓力大，所以就原來哇佢咧係好多年有胃痛嘅情況。咁啊，你去講下你嘅胃痛情況，可能而家都市病都好多人有嘅喎。你想知我痛嘅時候係點樣啊？係啦，超過佢已經係你嘅病史有幾耐？你嘅胃痛病史嗱，又唔想揭秘我嘅年歷係啦，但係咧最少咧我喺中學嘅時候咧就已經開始胃痛㗎啦。咁因為嗰陣時讀書都有壓力㗎嘛，咁我就咁樣啦，慢慢咧就產生咗一個好似恆常嘅胃痛咯。習慣咗覺得都冇嘢啦，咁樣即係都反正都係痛。以為呢個痛係正常嘅，因為有壓力就痛啦，咁咪痛咯。咁到你出嚟做嘢都係最誇張，係痛到即係嚟做嘢就壓力就更加比讀書大啦，因為要面對嘅咧就唔係淨係自己啦嚇，我仲要面對團隊啦，亦都要面對公司啦，面對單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有時又唔夠休息啦，咁我哋就會無形中咧就產生咗嗰啲壓力啊，咁就去處理嗰陣時嘅時候就痛咯。你嗰個胃痛咧係好似揦住嗰種有胃酸嗰種啊，定係邊一種痛啊？我都唔太識形容啦，因為嗰種痛咧係由前邊痛，初係前邊個胃嗰個位置痛，咁一路咧就痛到去背脊㗎，咁喺背脊嗰度咧痛完之後咧就開始攣起條腰咁樣痛咯。你係有睇醫生啦？咁頭先我有問 Bonnie 就話你有冇照胃嘅，梗係有啦，都唔知照咗幾多次啊咁樣。咁醫生點講啊？我一般西醫咧，你就頭痛醫頭，胃痛咪醫胃咯。咁佢就俾胃藥我食啦。咁跟住食一輪胃藥之後咧，冇大改善嘅時候，咪建議我去照胃鏡咯。咁所以我係不停咁照胃鏡。記得有一次我同醫生講，我話唔使照啊，我個胃冇事嘅，你唔好照啦咁。因為佢哋翻嬲唔到有咩原因大嘅胃潰瘍啊之類啦嚇。咁可能係胃酸過多啊，又或者我壓力大而導致胃嗰部分咧痛咯。咁即係最後就係靠食藥。又幫到下，頂得下，痛就食啦咁啊。係啊，咁痛嘅時候一定係食西藥先嘅。咁食西藥快啊嘛，咁就真係唔痛。咁就我都當咗佢係即係解藥嚟㗎啦，咁樣啦。咁但係當冇咁痛嘅時候咧，咁我就尋求叫做治療啦。咁我就去揾中醫嚇。咁因為通常都係咁講啊嘛，話嗰個慢慢調理翻個體質，用中醫中藥去調理啦咁。咁但係咧唔調又好地地喎，一調仲大鑊喎。嗰陣時冇痛嘅去調理嘅時候咧，就反而痛翻啦。咁所以咧中醫其實最後就幫我唔到嘅嚇咁樣。咁就因為好多都市人都有胃痛嘅問題，咁我都另一條片咧係訪問一個後生仔Peter 咧，都係胃潰瘍，即係同你一樣細個已經胃痛，10幾歲就已經胃痛到佢話哇係揦住到要，甚至嚴重到要入醫院嗰種啦。咁啊 Bonnie 咧就我形容係都好幸運啦，因為係一次嘅朋友去同你分享食一個健康有營養嘅代餐，咁就發現呢樣嘢幫你改善咗你多年胃痛超過10年嘅胃痛喎。係啦，咁你嗰時情況係點啊？其實咧呢個朋友真係好好嘅，佢主要咧就係介紹我食一個營養餐。呢個營養餐咧，佢主要係想提升我嘅免疫力。咁即係提升咗免疫力，可能好多問題都冇噶嘛。咁但係咧咁我乖啦，都聽佢話嘅。咁有個好朋友嚟嘅，咁食咗一輪之後咧，我係有一日突然間發現咧，咦點解我個胃冇痛咗好耐嘅咧？係真係好耐喎，耐到我都忘記咗。因為正常咧我叫做正常嚇，係每個月咧最少有1至2次咧係痛嘅。咁就痛咯，但係佢痛一痛咁我休息啦，咁跟住就冇乜嘢㗎啦。咁我就下次又再痛啦，咁咪又休息啦，咁樣就係咁去處理，或者食一啲胃藥啊、Panadol 啊咁樣咯。但係後尾就食咗呢個代餐之後咧，突然間我出醒起。點解我冇痛咗好耐咧？咁樣啦，咁而家就好開心嘅。因為好多時我哋講咧，胃係冇得醫嘅，係要養胃嘅。OK。咁而養胃咧，就有幾個營養素咧，係俾啲 tips 大家。第一咧係要一個易消化、優質嘅蛋白質。咁就因為頭先阿 Bonnie 講到啦，佢食緊嗰個營養代餐裏面有一個全食物。有蛋白粉㗎，係啊係。幫到你個胃點樣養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啲靚嘅脂肪酸。咁有啲人就知道，咦胃痛咧嗰個胃酸好犀利，佢哋會飲一啲油落去嘅。其實，因為嗰個卵磷脂咧係一個靚嘅脂肪酸，咁亦都幫 Bonnie 咧可以去保護翻佢嗰個胃裏面嗰個胃壁。咁另外最好都可以額外咧加 B 集嘅，原因係好似 Bonnie 咁，佢個工作壓力好大啊，又食無定時啊，其實維他命 B 咧係幫到咧去幫養翻個胃嘅。咁呢兩個都係一個3樣啦，都係一個好好嘅元素。維他命 B 後尾我有食嘅嚇，咁但係當時嗰個代餐咧就冇加呢一樣嘢嘅嚇，咁但係一輪之後咧覺得真係個人真係好開心。到而家喎。嗱，由我記得我冇痛之後到而家咧，真係都有食4年喎，都仲一次都冇痛過喎。好好啊，即係佢係即係喺呢個即係證明其實原來你食緊嗰個營養代餐係幫你改善咗個胃痛，因為你生活習慣冇乜好大嘅改變，係就係多咗個代餐，同埋及後之後先至再加個維他命 B 啦。其實我都係個 multi-task 嘅人嚟嘅，所以咧壓力應該都好多工作減得去邊度，好多業務㗎佢係啊，咁所以就同大家分享，希望幫到一啲因為胃痛困擾嘅朋友。咦，原來你醫生幫唔到你嘅話，都可以喺呢個方向幫你去解決胃痛嘅問題啦。咁我哋多謝晒 Bonnie，好，下次再傾，拜拜。